咁我係咯，即係你講空間好得意就係，即係我之前住呢度咧，我係冇乜聽到嗰邊個運動場咁嘈。以前唔係咁嘅，以前係男子甲組400公尺最後召集咁，依家唔係加油加油，負下呢啲，一係就喺度鬧你哋好快啲全部翻返去看台上面，一係就用啲跛腳英文，講完跛腳英文又講翻中文。即係嗰啲噪音，你又可以睇到好得意喎！即係依家有人揸住個咪就係咁樣。咁啲學生就即係長期係一個咁樣嘅生活嚟。同埋其實你可能佢哋越咁樣嗌，越咁樣控制，佢哋就越唔坐埋嘅其實。於是就越嗌得多，越嗌得多幾下，越嗌得大聲啲。嗌到發晒爛渣㗎喎有時。係喎，即係以前真係喎，陸運會啦，係好簡單。以前係即係就算嘈係啲啦啦隊自發嘈啊嘛。依家唔係，依家有啲老師又要帶頭。係啊，不過前幾日翻工，我終於明白你講咩啦。你話之前話俾我聽，所有地方都唔食得煙嘅。係。我真係揾唔到一個地方食煙。佢係啲窿罅坑渠位咯。完全係揾唔到，即係佢最。然後仲要俾人秒啊！我始終都係要行翻落個街度啫嘛。香港 U 已經，我唔知係咪即係好多學校都係咁嘅，即係我諗唔止大學，即係已經係一個好自給自足嘅一個城堡咁嘅嘢。即係佢有自己食飯嘅地方，有自己嘅超級市場，有自己影人嘅地方。買書啊，即係上舊嘅一站式包晒，即係佢嘅課外活動亦都包埋你。你放假旅行，你想去邊都可以跟嘅一條。咁變咗即係以前咧，我未讀康康 U 嗰陣時咧，我有時都會去嗰度行下咁樣，即係有機會經過下。咁係會有附近啲人喺度晨運啊，或者係即係喺度睇報紙晒下。咁會聊你傾偈，就係依家又少咗呢樣嘢，同埋佢成嗰個佈置咧，即係得個好窄嘅門口要上電梯咁樣啊，其實同下邊咧係完全分開。咁佢依家就又一路擴展啦，向瑪麗醫院嗰邊。咁基本上成個半山就係康康 U 啲人，畢咗業啲人又喺嗰度買翻樓，你唔使落地。或者喺嗰度翻返工，即係喺嗰條行動天橋就可以通晒。咁遲啲又話有咩地鐵入博道咁，即係完全同成個西營盤啊，即係博道啊附近咩高街啊、山街嗰啲就會即係個關係越嚟越少咯。以前都會有啲tutor 咧，即係導師，佢會帶我哋去唔知南梯街啊。即係斜坡上面嘅大排檔喺度攤茶啊咁樣，係。同埋以前咧會不過又講啲又好壞。係咯，咁樣好似。不過我覺得嗰真係個設計問題嘅，即係你去城大啫，你根本就係一個商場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完全係。而家係揾唔到方向。其實即係方。因為例如我去過之前嗰個咩 Creative Media。係啊。嗰間房真係 looks from underground 嘅 underground，即係有一斜角 K 角喺個停車場度夾硬砌出嚟。咁我聽佢哋講話係嗰啲即係嗰啲廢氣啱喺嗰度兜嘅。收尾先至知啫，即係仲係點樣樣咧？係我哋坐咗喺度好耐，我都唔知幾耐，2年啦類似咁啦。咁咧有一日就係下邊就係個 TV studio，咁有時啲友會拍嘢㗎嘛，咁就燒蠟燭，咁啊燒蠟燭就有味道。點解我哋會聞到啲燒蠟燭嘅咧？收尾去查先至知道，原來咧嗰度下邊唔同嘅地方抽出嚟嗰啲廢氣咧，係會入咗我哋間房。係好恐怖！收尾先知道，但係佢哋就即刻要整咁樣咯。呢啲真係可恥喎，人哋。但係我哋已經喺嗰度幾年。咁當然係我哋先至坐嗰啲位啦。即係如果呢啲嘢咧係沙士嗰個人打到出嚟，你都幾恐慌啊！即刻要有官員落台，校長引介紹啫。佢哋咪咩咯？佢哋依家其實將
但係個問題又係就係嗰個地方好細，但係依家大學就不斷咁 expand，即係其實喺短幾年之間咧，佢開多咗成3個 program， 其實依家即係多學生多到咧，即係我諗如果你係喺聖晏時候去城大就嚇死你，即係一定係多過人多過旺角㗎，呢個係一定。我嗰陣時喺教學院翻工都係，哇！成1000個女仔同我一齊食飯。排隊排到暈都買唔到飯盒。因為教學院嗰個又係山卡拉㗎嘛，如果佢哋要落翻大埔中心食嘢，要搭的士或者搭小巴，咁即係1個鐘冇可能做到嘅，其實做到嗰啲係蛇王其實。所以一定要去翻嗰度。咁跟住咧，全世界都去同一個飯堂去食，同埋嗰幾款餸，即係嗰種感覺咧。咁又唔食得煙喎嗰度。但係嗰度都好空曠㗎，唔得㗎，我哋行翻出去巴士站出邊食，跟住又俾人講啊煙民。係咯，依家真係唔知邊度食咯。啱啱過咗個條例啊。係嘛？公園都唔俾係嘛？公園都唔俾啦。我真係唔知喺邊度食啦。呢啲就係。仲要喺啲細嘅公園度分吸煙區、非吸煙區唔知點樣。係咩？邊個去執行啊？咪就話咯，請咗3萬個市政啦。好多嘢，即係佢依家好多嘢就係，即係我無限放大就係用一啲行政手段嚟幹，即係去取代一啲其實自然可以發生嘅規則。即係你話，好似維多利亞公園。嗰度真係搞笑，你解釋一下俾觀眾聽下。我哋試完係我哋去拍戲，咁發現咗一件好搞笑嘅事。黐線！你解釋一下。咁咧維多利亞公園咧就有圍住個草地啦，有個緩跑徑。咁我哋嗰日咧幾時嘅時啊？早3個月到啦，係嘛？3月到啦。3月嘅時候。就發現一個奇景，就咧喺個緩跑徑咧。有實 Q 喎。有實 Q，而且咧又貼咗啲好大個嘅箭嘴，係咁大個嘅箭嘴。就指住一個方向咧，就咧指導啲使用緩跑徑嘅人士咧，循單一方向跑步緩跑嘅。咁你因為為免發生意外嘅，就驚啲緩跑人士循相反方向咧就會撞親。咁由於要執行呢樣嘢，就亦都請咗啲好平嘅散工，就係一啲中年嘅婦女。咁應該都係 part time 散工，就着住制服，就喺每一個路口咧，就提醒啲人咧，即係唔好橫過緩跑徑啦。如果行入緩跑徑，亦都唔好向相反方向行。係幾搞笑！我哋咧就只不過喺度睇嘢啦，行咗入去嗰條緩跑徑上面，鬼睇到喎，咁樣寫人箭嘴咩？只不過喺度行咁，我哋又咪跑咯。都俾人哋話，你一定要行呢一個方向。都要行嗰個方向。其實我真係唔明白點解會有呢種嘅嘢出嚟，真係好古怪。即係你話其實你人錢多得滯咩？我唔知係咪真係錢多得滯啊？係咪真係錢多得滯？要揾地方使。咁但係你住過咁多地方，有冇邊啲地方你覺得係中意住多啲？之前住過村屋啦，喺汀角路黃魚灘附近嗰度。即係你覺得啲環境好啲？環靜啲咯，同埋冇人管咯。咁係喎，嗰啲地方冇空間喎。冇㗎，自己可能幾棟有個鐵閘咁。即係反而唔係隔離左右都仲比較好啲咧。係喎。咁即係不過可能真係視乎啲人喎，可能即係你咁啱隔離左右住啲唔係咁友善嘅。唔係，我諗係個空間個佈置有啲關係。即係例如我哋呢啲大廈呢啲一棟10幾，即係層10幾個單位，其實佢係點講咧？即係你一打開門就係走㗎啦嘛，或者一係就翻嚟，即係嗰個窿嚟㗎嘛。而嗰個窿後邊嘅所有嘢係 suppose 冇人應該見到。咁於是可能會有好多唔同嘅想法。但係如果你話村屋嗰啲咧，有露台或者可能有花園，或者前面係一片草地，或者啲細路玩，
咁你喺露台晾衫，你又會見到人哋喺後面行出嚟攞嘢，咁即係大家知道大家多啲咯。